跑步啊，係咪啊？跑步，溫明，你頭嘅，呢個點搞啊？要箍緊少少啦，係啦，哥哥唔該，係啦。喺隻手度嗰兩位咧就要跑步，係咪啊？好似 running 咁跑步，係啦。OK， 係慢慢嚟，係啦，好好啊，OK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你揾隻手咧撳住，輕輕力望住，然之後喺個頭度嘅，你睇下呢個哥哥啦，你望住呢個哥哥可以點做啦？哥哥你做一次，如果你想令到計部器喐咁點啊？你咪撳個掣喎，係。你個可以點樣用咧？唔係撳個掣，撳翻先，係啦，你喐咁啊唔喐個，咁唔喐個啦，個計部器冇喐過啦。要係咁個頭揼先得㗎，預備1、2、3，喂冇錯，冇錯啦，我喐緊啦 ，OK 好啦，俾咗先，好撳翻去先 ，OK， 你個撳翻去先，好啦，岌頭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兩個咧就跑步，原地隻手仔跑步，你兩個岌頭得唔得？你哋幫手度打氣，好唔好啊？打氣動作咧就舉高兩手，然之後一齊話加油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嚟喎，你睇下少少，係啦，你睇下少少。我哋而家紅組同黃組睇下邊組喺30秒嘅時間裏面咧最多咯喎嚇。OK， 好 reset， 預備，準備好㗎，30秒啊！你要喐頭，你咧就原地跑步，隻手要錯，知唔知啊？你入岌頭，注意，一齊打氣啦！3、2、1，開始！哇，打頭啊！